好啊，我哋多咗一個 test 嘅。好啦，睇翻咯喎嗱，四個人一組，咁啊分咗兩個有 presentation 㗎嚇，你哋有 presentation，咁咧有一個嗱又一樣啦，project proposal，project proposal，因為我哋要睇翻啲咩先，好冇其他啊嘛。嗱，如果有唔明嘅，不如開聲啦嚇。係啊，因為睇唔切咁多啊。即係如果打落個 chat box 嗰度咧，睇唔切咁多。你唔明嘅就直頭舉手開聲問嚇，得唔得？computer 啊，同學。即係如果其他嘅同學咧就唔明個思路咧，都可以問，因為我好想你哋知道嗰個點樣處理呢啲題目嗰個思路應該點樣做啊。咁你到將來嘅時候咧，雖然唔係呢份功課完咗呢份功課嘅時候。你都話要面對唔同嘅科目啊嘛，係咪？咁先可以畢業啊嘛。咁但係唔同嘅科目咧，其實嗰啲咧都係目的都係想叫做測試下你了解幾多啫。你睇我啲功課都係個思路都係咁樣，你想了解幾多有啲咩啫嘛，係咪？好啦，咁啊講翻呢個啦。嗱，記得四個人一組嚇，四個人一組。咁跟住來咧，你就將記得 computer 嘅同學下個星期咧就去翻另一個嗰個 website 嗰度啊，去翻呢度嚇，去翻呢一度，去翻呢個位置嗰度。如果你頭先晏咗嚟嘅咧，就你自己 cap 一 cap 圖先。咁如果你唔記得咧，唔緊要嚇，唔記得我都好好嘅，我唔會踢你出門口嘅。你唔記得咧，你就翻嚟呢度先，翻嚟呢度咧就俾翻呢一個咁嘅 link 俾你，你就再入翻去嚇，得唔得啊？知唔知啊？冇搞錯啊嚇。咁影咗未？1、2、3、4、5，好，翻翻去功課嗰度。好啦，咁記到四個人一組嚇，四個人一組。咁咧就有兩個嘅，一個叫做 team 嘅 project，咁project proposal，一個咧就係 project report，即係有兩個唔同嘅範疇啦。好啦，咁睇翻啦嚇，頭先亦都有同學問咗嘅。嗰個 team 嘅 project 嘅 proposal 係幾時交咧？8月1號，8月1號交嚇，8月1號交。有啲咩咧？睇翻咯喎。嗱，你哋要咧有啲咩咧？有個 PowerPoint 嘅 slide 啊嚇，即係個 PowerPoint 啦。有咩啦？睇翻咗啦，你見到個 highlight 咁，有個 develop plan 啦，software 嘅 develop plan 啦。咁咧用翻我俾你嗰個都得嘅，用翻我俾你嗰個圖仔嗰幾個 functional 嘅 model 啦，跟住就係 separate 嘅 software 啦，跟住 corresponding 嘅 solution of each model 啦，即係話咧有啲咩咧？1、2、三個咯，三個嘅大嘅範疇啦，三個嘅大嘅範疇啊，三個嘅大嘅範疇。咁你哋要諗一諗嗰個 software development 嗰個 product 究竟翻到個 product 係啲咩啦？有三個範疇啦。好啦，咁裏邊有啲咩咧？咁就有呢個啦，有個 requirement 先啦，呢度有個 requirement 啦，initial requirement 啦，咁跟住就係嗰個 development 啦，跟住project manager 啦。記唔記得我曾經講過就叫 project charter，嗰個 project charter 裏邊咧就係有咧嗰啲 project management，個 function 擔當嘅角色係啲乜嘢 ，software development 擔當嘅角色係啲乜嘢，或者個 software maintenance 擔當嘅角色係咩？你可以上網揾一揾嘅，叫 project charter，project project charter，我哋裏邊咧就會有呢樣嘢，就係講緊第二樣嘢嘅。team member contribute 個 development，我就 call 嗰樣嘢嚟嘅。咁可以回應到佢啦。咁跟住嚟咧要 produce 一個 project plan 啦。咁個 Gantt chart 同埋 critical 嗰個 analysis allocate 個 resource 咧，咁我哋都曾經提及過啦。我哋曾經提及過呢樣嘢啦。咁跟住嚟咧就係啦，你個 source 個 goal 係啲乜嘢咧？即係話你係代表啲咩咧？就係用啦，你用翻個 project charter 裏邊啊，我係作為 PM，即係 project manager，或者我哋作為 software development 裏邊describe 你個 task 啦、個 solution 啦，同埋個 responsibility 啦，就係呢一樣嘢啦，得唔得？就係呢樣嘢啦。咁你跟住落嚟咧，你會 develop 你嘅 software 嘅 solution 咯。呢度有冇唔清晰嘅 computer 嘅同學有冇唔清晰啊？咁其實就係做一個 software 嘅 project management 啫嘛。
用翻你哋嘅 skill 或者我教咗你哋嘅 skill，咁咧你可以睇翻我後尾supplementary 俾翻你哋咧就第一堂嘅時候，我咪再講個 project life cycle 嘅，就係嗰個嚟㗎啦。咁啊加多少少用個 project charter，咁咧其實你睇翻個 project charter 裏邊有啲乜嘢咧，基本上呢度咧差唔多都做咗60%㗎啦，有剩嗰啲就係嗰個 project plan 裏邊嗰啲內容咯。O 唔 OK？computer 嘅同學，嗱 OK 嘅打個三字啊，OK 打個三字啊，即係明清楚明白打個三字啊，等我了解下，OK，good good good，啊太好啦，好嗱咁 OK 啦，嗱咁 OK 咧就話啦，嗰啲即係你嗰個 PowerPoint 裏邊又包含咗啲咩？咁咧我自己建議下，即係可能你哋有另外嘅諗法，我自己建議你就跟翻呢一個 title 去做。跟翻呢個 title 去做，譬如個 project background 啊，咁不如我咁樣講啦。假設我用我自己啲經驗啦，我個 project background 咧就 enhance 個 ERP 嘅 program，enhance 個 ERP 嘅 program。個 project plan 咧就係大約係6個月咁樣嚇，即係我咧要做翻一個 accounting system in ERP 咁樣嚇。咁第一個 project background 你就要 describe 翻你點樣 enhance 啦，即係你點樣 enhance 嗰個 ERP 喺嗰個 account system 裏邊啦。跟住第二嗰個 project plan 裏邊要大約半年，即係6個月。咁呢6個月裏邊，第一個 phase 你可以用個 phase 去睇翻2個 phase，你get analysis 啦，你要睇翻。舊嗰個software development 係點樣嘅 enhance 到即係後期你 expect 或者你 after 之後嗰個 software development 係點樣嘅啊？哦，你自己自行哎呀，好似認得你啊，好似教過你，自己分啊嚇。嗱咁啊，嗱講翻呢個功課先啊，即係大致個結構係咁啦。咁個 project plan 就6個月咯。咁6個月之後，咁你可以用 phase 幾啦，或者第一個月、第二個月做啲乜嘢啦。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個 work breakdown structure 啦。咁啊呢個我都提過嘅，個 work breakdown structure 咧就話每一樣嘢，當你 enhance 嘅時候，你點樣插個 ERP 出嚟啊？點樣加個 accounting system 落去啊？嗰樣嘢咯。嗰個 scope of project 咪就係嗰個 project background 裏邊嘅咩嘅主要嘅內容咯。主要嘅內容就係話咧嗰個 enhance 咗嗰個 accounting system，我要加咗啲乜嘢落去咯？就係你做嗰陣時嗰個目標啊，嗱，記住下，當你哋真係做 computer 嘅時候咧，你哋會邊啲聽打，或者啲客人會同你哋講呢個佢嘅 requirement 嘅，記得寫清楚佢啊！當講到錢嘅時候咧，project book 呢一個係好重要嘅議題嚟㗎。當你有個 tender 或者個 agreement 裏邊咧，記得寫清楚佢啊！如果唔係咧，就到你阿媽都唔認得啊！揼一個曲幾多錢，或者各樣嘢幾多錢，個 scope 去到邊度？因為好多人咧，好多唔識電腦嘅人啊，或者啲 user 咧就加呢個啦，咁啊其實可能 out of 你嘅 scope，咁啊唔該俾錢咯。係啊，唔好客氣啊，即係呢啲錢嚟㗎，即係在商言商啊，係咪？因為有時好多人就係咁樣㗎啦。咁所以呢個咧，你又識寫翻個 project，即係 scope of project，即係要做啲乜嘢？你 develop 出去，即係你 deliverable 嗰啲嘢去到邊度，就 that's it 就完啦，唔好做多，唔好做少啊，知唔知啊？將來如果真係出去做嘢嘅時候，唔好做多，唔好做少啊，知唔知啊？好啦，咁啊 user requirement 咧，即係個 user 需要啲咩咧 ？hardware、software 或者個 skill 你都可以寫埋落去咯。個 user 即係 user 要了解嗰個 account 嗰個 system 究竟點咧？唔係連 data input 都唔識，咁咪真係瞓喺度啊！你要 provide training 啊！嗰陣時真係，因為呢個有機會嗱呢啲 user requirement 咧，除咗 hardware、software 之類咧。嗰個 user 嘅 skill 啊，你唔好漏呢樣嘢啊！嗱，咪又賴嘢又蝕錢嘅，你要報翻個 training 俾佢，你點樣用呢個 software 咁啊？你真係瞓喺度啦！原來你嗰個 tender 或者你個 agreement 裏邊冇寫到呢一樣嘢，你個 project scope 冇寫到呢一樣嘢咧，
咁佢真係唔識喎，個 hardware、software 都齊喎，就係唔識呢一樣嘢，咁你就要真係要 provide 個 training，佢先可以啟動到你個 enhance 個 ERP in accounting system，咁你就真係要 provide training，知唔知啊？咁呢個就行內嘅提下啦嚇。跟住 interface 嘅 design 咧，你點樣拎埋佢一齊咧？點樣拎埋一齊咧？呢個就較為深入少少嘅 computer 嘅 system device 啦，咁你就要睇翻自己嗰個 design 究竟係點啦？可以從 system architecture 去睇先嘅，可以從 system architecture 去睇，睇下你自己嗰個 software development 咧係從邊個 phase 或者從邊一度開始啦。呢個你自己自行睇翻個 scope 去睇呢樣嘢嚇。個 project postgrad 就話咧，去到邊度有啲咩做到 deliverable 做出嚟。假設你分3個 phase 嘅話，你要做個 gap analysis 先，即係話咧嗰個兩者嘅對比。當你 expect 個新嗰個 program 係預期有啲乜嘢 deliverable，同而家嗰個現成 current 嗰個 software 嗰個咁嘅 function 有啲乜嘢唔差，有啲乜嘢要 enhance 嘅。咁呢個我哋叫做 gap analysis 啊，呢個我哋叫 gap analysis，GAP 啊，即係嗰個偏差嗰個分析嘅。咁我睇翻呢樣嘢啦。就成個 project postgrad 即係個進度係應該係點樣咯？咁你當然呢個 project script 咧 postgrad 咧一定有啲 milestone 落去啦，即係有啲叫做milestone 唔知中文叫咩啊？總之嗰個每一個 phase 裏邊有幾多個 milestone，大約即係呢個係 critical 嘅，呢個一定要完成嘅咁樣咯。個 task allocation 咧就呢個就自己大家吹啦，去到邊度有啲乜嘢allocate 落去點樣做咁樣係咪？Each team member with responsibility。咁呢度咧就好基本啦。我自己嘅個人嘅經驗就係有 PM 啦，有 PM，有 system architecture 啦，有 software development 啦，software maintenance 啦，或者個 software auditor 啦，即係睇翻個 auditor 究竟係點樣啦咁樣。user 啦，UAT 啦，要做 UAT 嘛，你唔好漏咗 user 真係咧，佢都係出邊嘅啫嘛，係嘛？得唔得？呢個第一份功課，第一份嘅 team project 嘅 proposal 做呢一個 PowerPoint 有冇問題？冇問題咧就唔該同我打個頭先打咩事啊？頭先係3，唔該同我打個4字，即係大致我了解到啦，因為呢個好 straightforward 㗎。頭先我已經背完我自己嘅以前嘅經驗嘅話，應該都對我嚟講有個簡單做嘅。但係頭先真係講嘅，留意翻個 project scope 啊，即係將來大家有機會出去做呢啲嘅時候咧，呢啲真係蝕錢㗎嚇，真係口同鼻拗啊，白紙黑字寫清楚，因為喺個 agreement 裏邊要清楚咗你 deliverable 啲乜嘢俾個客嚇，記住嚇。唔好將來做嘢蝕錢俾老細鬧，關我事啊嚇！冇話我冇提嘅啫，知唔知道啊？呢個真係寫清楚。後期嗰啲就係 operation 嘅嘢，即係點樣個 user requirement 啊，點樣 work breakdown 啊，嗰啲係內部處理啊，係咪？你自己冚咗佢啫。但係嗰個 project scope 啊，真係見客㗎嚇，見客㗎哥，真係見客㗎。所以大家要 critical 留意啲啊 ，mention 翻俾你大家先。咁所以你要寫清楚咯。咁你份功課都寫清楚，究竟做啲乜嘢啊 deliverable 啲乜嘢咯，得唔得？好，咁冇問題咧，就第2啦。第2嗰個咧就係有2樣嘢要做嘅。咁第2嗰個咧叫做 project report，係 group project 嚟嘅嚇，有2樣嘢做，係8月24號，應該係最後嗰一日，我記得。8月24號應該係你哋最後嗰日啦，最後嗰日啦，我睇下係咪先啊？我記得好似係啊。係啦，最後嗰日啦。咁我哋嘅同學咧就要考試啊，做 test 啊咁樣。你哋咧就要做呢個啦，做呢個啦。各自修行啦，各自修行啦，各自修行啊。好啦，咁你睇翻嗰個啦，咁睇翻8月24號啊嚇。咁你呢個講到明係第2個 task 啦，第二個 task 啦。咁第2個 task 咧裏邊咧有個 team 嘅 report。就2500字，2500字咁睇翻咯喎。咁佢 team report 咧就一樣啦，有1、2、3、4、5，有5個
五個嘅範疇，有五個嘅範疇。咁啊 literature review 咯，咁頭先都講咗 literature review 啦，係咪？咁你哋要用呢一樣嘢啦，咁啊要包咗啲乜嘢咧？有 software development 嘅 methodology，即係話咧，你哋做 software development 嘅 methodology 啦，唔知你哋而家用啲乜嘢啦？即係有 Pins 啦，或者有 PMP 啊，火柴咁嘅 development 啦。隨你咧，可能而家有啲咩 water funnel 嘅 model 啦，即係如果我所知道嘅嚇。咁隨得你啦 Vlog 啦，即係我識嘅咁SAMS 啦，或者 Pins 啊，嗰茶咁啦，嗰茶咁咧，唔知而家有冇用啊？即係我啲好鬼老㗎啦我啲好老嘅啲落後out fashion 嘅人嚟㗎嗰陣時係用緊呢一樣嘢，咁你自己睇翻，你哋自己相熟嘅相熟嘅，咁你就用翻嗰個 software development 嘅 methodology 啦咁跟住嚟咧就係 develop 同埋 enable 嗰個 project plan 即係點樣 enhance 嗰個 project plan 嘅啫。即係你用咗呢個 model 之後，你點樣 apply 落去你個 project plan 度？因為嗰啲其他嗰啲咧，其實 Teams 嗰度係有嘅，有教你點樣 develop 嗰個 project 點樣個 software development 咁樣Pins 叫做 Pins。或者有個 backbone 我又開始慢慢 recall 翻嗰啲記憶翻嚟咁你睇你自己咧因為你用嗰個 methodology 裏邊咧，嗰個 methodology 裏邊應該會有一集嗰個咁嘅 project plan 嗰個方法點樣做嘅時候咧，你就跟翻嗰度做冇分道揚鑣咁兩嚿嘢係一個還一個跟一個。有咗呢個 software development methodology 之後，跟住落嚟咧，你就要做一個project plan，develop 個 project plan，跟住你咪解釋咯，個 project plan 裏邊個 project component 同埋 design 咯，即係有需要有啲咩，其實 refer 翻前面嗰個咧就類同嘅，refer 翻前面嗰個類同嘅，咁你就有啲乜嘢嘅 project component 嗰樣嘢啦，project component 同埋啲 design 啦，咁跟住就補雕個design document 即係你點樣 design 出嚟，需要有啲乜嘢咧？個 use 嘅 case class 嘅 diagram flow diagram 就 ER 嘅 diagram 即係呢一集全部都係好深入嘅 software development 嘅嘢嚟㗎啦。咁自己再跟翻嗰個功課，跟翻裏邊嗰啲 handout 咧，你哋 handout 有呢啲嘢我睇過㗎啦。你 handout 咧咁跟翻去嗰度做就得㗎啦。咁跟住落嚟就做翻個 conclusion 咯。或者 further development 啦，further development 咧就係話頭先我個例子就係點樣enhance 個 ERP 喺個 accounting system 嗰度嘛。咁你就 further 嘅時候，將個 accounting system 點樣拎埋其他嘅 function 啦，其他嘅 function 去睇呢一樣嘢咯。咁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啦，得唔得？呢一個咧就係嗰個 report 裏邊有2500字嘅。咁呢一部分而家講到嚟呢度呢一部分。有冇啲乜嘢特別唔明嘅？如果冇咧，就幫我打個5字啦。同我打個5字啦。如果冇嘅話，同我打個5字啦。咁我跟住落嚟就講埋下面係啦。好啦，好多謝。咁繼續啦。嗰度咧你嗰個 report 會有500至800字咧，會包括呢啲嘢。咁其餘嗰啲咪就係呢一集咯。其餘嗰啲即係做完啲。我當你500啦咁即係有剩2000就呢度啦。咁咧有個 project overview，咁咪即係等於前邊呢度咧 project 個 overview 就係嗰個 project 嘅 background，即係等於前邊第一個 task 裏邊嘅內容。咁你睇翻你跟翻去呢度寫，你跟翻去寫你嗰個 project 嘅 topic 係啲乜嘢 ，objective 係啲乜嘢。因為喺 computer 嚟講咧，最重要就係個 final deliverable因為你賣錢係靠呢樣嘢，因為你收錢做完 UAT 收錢嘅時候咧，係咪 match 到你呢個 deliverable 就係靠佢㗎啦？知唔知道即係靠 UAT 㗎啦 ，user acceptance test。UAT 過到之後，咁你就亦都喺你嗰個 final 嘅 deliverable 係 match 到嘅，咁咪收錢咯，咁咪出 invoice 咯，收錢會出糧咯，係咪？知唔知道正常出邊做法常出邊做法係咁樣咁你寫清楚呢啲嘢跟翻呢度有1、2、3個啦跟住落嚟就係
你 individual 嘅 contribution，即係你負責邊一個 role，你 take 邊個 responsibility，咁咪即係正係話俾你聽，係用翻個 project charter 裏邊嗰一紮咁嘅結構啦。嘗試下揾啊 project charter，computer 啊，係啊，係啊，講緊 computer 啊，有冇走雞係嘛？唔使傾啦。如果你唔係 computer，你就聽下我點樣 approach 嗰個功課啦，嗰啲 topic 啦。即係如果係 computer 咧，就兩樣都要睇啦。睇下我點樣做呢份功課，亦都睇下我點樣演説呢份功課應該點樣做啦得唔得？咁你跟翻啦唔好寫漏嘢啊，寫漏嘢啊唔夠分㗎啦。咁嗱呢度咧就因為佢一路再拆咗出嚟提你哋，就係第一個就係嗰個 project background 啦。其實所謂 project overview，咁你跟翻晒呢扎咁嘅嘢啊 project topic、objective、final deliverable。頭先我都提翻啦，final deliverable 咧就同你自己 UAT 嗰個一樣啊，因為實質上咧就係攞嚟收錢嘅呢個好，咁individual role and responsibility 就係話啦，你要講出你個 main role，你係做啲咩 data analysis 啊，你需要俾你乜嘢啦咁樣咁跟住落嚟咧，就係用翻個 project charter 裏邊就講到啦，個 project charter 你可以睇翻個 project charter 裏邊啲內容咧，咁就跟翻去嗰度做就得㗎啦。咁跟住落嚟啦，係啦，researching particular topic 或者 data source 啦。咁呢度咧就係你有啲特別嘅 task 啦。即係假設你要 research 一啲 particular 嘅 topic 或者 data source 上邊度嚟啦，跟住點樣 design 個 experiment 啊或者個 survey 啦，咁跟住就 implement 啲 code 啊 model 啊或者 technical solution 啦 ，prepare session 或者咩，咁呢個你就自己你 take 邊個 role 嘅時候做啲乜嘢咯咁其實我頭先成日喺度講嗰個所謂嘅我叫打下槍先，我成日講嗰個咁可能你哋會比較好啲。呢個呢個呢個所謂嘅 project charter，有啲 project information 啦、objective 嘅 goal scope 啦、stakeholder 啦齊晒嘅，其實齊晒嘅。你可以揾呢個，可以揾呢個 project charter 呢個project charter 呢一個咁嘅 document 啦，去睇翻咧，咁就其實就係你份功課已經可以做到60%㗎啦已經可以做到60%。呢個係一個 model 嚟㗎，呢個係一個 model 嚟㗎，呢個做 software 人一定會有見到佢嘅，係響做呢個 initial 個 project 嘅時候咧，會做呢樣嘢嘅。即係其實係呢個仲早過應該係以 project plan 同佢同步搞嘅 project plan 同佢同步搞嘅咁因為呢度有部分係包咗 project plan 裏邊啲內容，好嘛？咁你用呢個方法啦用呢個方法，咁你再睇翻佢裏邊嗰啲咩咧，叫 project charter 即係嗰成個 term 就係呢個，就係呢一個就係呢個，咁容易清楚咁 handle 到嗰份功課嘅呢一集嘅內容呢一集嘅內容即係我煲咗嗰集嘅內容得唔得？好嘛？O 唔 OK 啊？O 唔 OK 啊？有冇唔清楚OK 啦，好啦，咁 OK 啦，繼續啦咁呢個咧就係嗰個 report 呢個又 report，咁咧原來咧你哋咧就要做 presentation 嘅喎要去做 presentation 嘅，即係等於我哋做 presentation 點解咁有趣嘅？唔係喎，你哋應該即係做電腦咧跟翻呢個喎你如果有啲頭先有個同學咁樣問題咧，你問翻阿吳 Sir 先喎問翻阿吳 Sir 喎，你要睇翻嗱，我總之我講晒成份功課點樣做先個安排你要問翻吳 Sir 喎，知唔知道你要問翻吳 Sir 喎，知唔知？好啦，我先再講埋最後尾嗰個啦，你要做 presentation，咁 presentation 咧。其實先係一樣啦，15分鐘就係講翻頭先嗰個 report 裏邊嗰啲內容咯，咁你咪又跟翻佢咯。咁跟翻呢一度啦，呢一集啦，呢一集同埋下邊呢個啦，咁嚟做咯。咁你其實最好就係用嗰個 project charter 嗰個咁嘅 flow 啦，有冇啲乜嘢加減，就用嗰個方法嚟做就 very good 啦。我自己覺得
你可以自己再斟酌一下呢一樣嘢，得唔得？好唔好啊？咁嗱，你記住啦嚇，再 recall 翻多一次嚇，再 recall 翻多一次。computer 嘅同學有一份功課就分3個 part。第一個 part 咧就係叫做 project proposal。咁 project proposal 咧就記得PowerPoint 嚟嘅。咁咧你哋咧就要咧包含咗我而家煲住咗嗰啲嘢嚇，你記住嚇，煲咗嗰啲咧就一定要包含裏邊，如果唔係咧就冇分㗎啦。跟翻呢個 flow 去做啦，呢個 flow 都幾正統傳統嘅 flow 嚟嘅。咁跟翻呢個 flow 咧就寫翻你嗰個 software development 嗰個內容嚇，得唔得？咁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有個 report 同有個 presentation，咁你要做嘅 report 咧就2005字，report 就2005字，跟住落嚟咧有個 book 嘅 presentation，咁啊 book 嘅 presentation 就15分鐘每一組，咁咧記住4個人一組，咁咧你我已經見到有啲同學咧喺嗰個 group 裏邊咧就開始埋緊班啊。組成已經開始有啲 group 啦，咁咧你就將個 group list 咧就俾翻阿吳 Sir，下個星期得唔得？下個星期上堂嘅時候俾翻吳 Sir，好唔好？好啦，咁跟住落嚟咧，若然呢份功課冇問題嘅，唔該 computer 嘅同學同我打個 OK，或者整個 OK 俾我，好唔好？咁我就如果搞掂咧，我就翻轉頭，我哋就去翻 literature review 嗰個 topic 啦。係，感謝。1、2、3係同一份功課。阿 Sir，我想問咧，係咪成份功課已經係佔咗100%噶啦？我哋係係啊，1、2、3咯。，OK。有即 task one 就係做一個 PowerPoint 咯，task two 就係 report 加 presentation 咯，得唔得？係咪好開心咧？你哋都係同一個主題咧，呢3個 task。係啊，即係我 set 咗一個 topic，就3個 task 都係同一個 topic 噶啦，啲啊。係啊，係啊，係啊，你睇翻個內容都係一樣㗎，其實，但係你要揾翻你自己個 topic 咯，呢個都係有啲難度嘅嚇。你哋就少咗個 test 咯，我哋就多咗個 test 咯，好嘛？得唔得？嗱咁啊，如果冇問題咧，我就翻去 literature review 咯，好冇？冇回應，我就1、2、3、4、5，冇嘢，我翻去 literature review 啦，我就繼續 literature review 啦，好，嗱咁我哋又翻嚟呢度咯，嗱記得